哋接住就講下得獎感受啦。Jeffy， 白色踢死圖。多謝大家中意白色踢死圖，多謝新城廣播。多謝呢首歌嘅監製 Gareth Chan， 作曲嘅 KW， 同埋填詞嘅歪文前輩啦。咁仲有所有 B 都係黃兆銘啦 ，Derek，Love you guys。咁同埋諗唔到嘢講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恭喜晒 Jamie， 跟住有我哋第7首嘅得獎，我所看見的未來，陳柏宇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陳柏宇，咁好多謝我所看見的未來嘅歌詞編監啦，咁亦多謝我公司啦，多謝我所有喜歡呢隻歌嘅朋友啊，我覺得呢隻歌好好聽，所以我都好開心，佢可以攞到獎，多謝。恭喜晒 Jason， 4月蜜月林家謙。多謝作詞嘅陳明陽，多謝一齊 produce 嘅徐浩，多謝發掘咗一把唔同嘅聲嘅林家謙，咁多謝拍呢個 MV 嘅陳海榮，多謝。恭喜晒林家謙，跟住有請八夜能 Jenny。Thank you， 特別想多謝呢首歌嘅作曲人同埋監製謝霆鋒，好開心喺今年遇到呢一首歌，好多謝佢為我特登寫呢首歌。多謝填詞人阿龍，特別要多謝子龍，編曲同埋另外一位監製啦。咁今年好開心做咗好幾首截然不同嘅歌，多2日咧又有新歌啦，大家可以密切留意。Thank you。期待阿朱，跟住係小芳姐，蔣天賦。多謝新城，多謝華納，多謝監製徐浩，多謝黃晴希、陳可為，多謝中意呢一首歌嘅富二代。留到最後再報。恭喜晒 MC， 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要交俾 Jeffy， 白色踢死圖。原來分能了咗。歌曲嘅得獎者。跟住我哋有請第一首歌洪家豪為我哋講下得獎感受先。好晒，多唔該晒 Cody。頭先漏咗啊，咁冇多謝到其實呢隻歌，甚至乎我出嗰隻碟咧，咁都有好重要嘅人物咧，就係周石航我嘅監製啦。咁亦都係呢隻歌親愛的嘅編曲同埋葉樹輝啦。咁仲有多謝我嘅 fans， 咁就係咯，多謝。多謝晒，恭喜晒洪家豪。咁跟住有請就係泳兒無糖可樂。多謝新城廣播，多謝公司英皇娛樂，同埋多謝無糖可樂嘅班底，有作曲嘅小塵埃，填詞嘅 Y 文，監製蘇道士，跟住仲有呢隻歌嘅 MV 導演阿星，同埋要多謝我公司嘅 A&R 同事子通，最後多謝所有中意無糖可樂嘅朋友同埋嘅 fans，thank you。恭喜晒泳兒，多謝泳兒。跟住落嚟係深層消毒林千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rene， 好多謝新城廣播嘅 DJ， 中意首歌嘅 DJ 啦，係咁多，好多謝你哋。好多謝製作人啦 ，Gareth 啦 ，AP 啦，我真係有少少唔記得添。係啦，咁同埋最緊要係填詞人 Wyman 佢寫咗首歌俾我啦。咁就好感謝公司啦，同埋好感謝支持我嘅人啦，愛我嘅人啦，好多謝你哋過嚟睇我，同埋好多謝屋企人，亦都好多謝因為《深層消毒》呢首歌認識我嘅所有人。咁就2026年繼續加油 ，Thank you， 恭喜晒 Irene， 接住落嚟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天佑馬友。呢個係我入行10年咧第一個攞嘅歌曲嘅獎項，所以雖然睇唔出，但係其實我而家心情係好澎湃。我好開心Vicky 將呢個咁好嘅旋律交咗俾我，我亦都好開心。我一路上音樂嘅伙伴有我嘅監製，我嘅編曲 Terry， 同埋我其實我都不時嘅合唱版嘅監製 Nick Wong。如果將來有其他嘅音樂人想將你哋音樂俾我嘅話，我應承你哋，我一定會將你哋嘅音樂盡我能力做到最好，唱得最好，希望可以俾更多嘅人聽到廣東歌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，恭喜晒馬天佑，跟住係你流淚，所以我流淚 Dear Jane。大家好Merry Christmas， 新年快樂！哇，啲燈牌好靚喎。係啦，你流淚所以我流淚。首先多謝曲詞編監啦，填詞嘅有陳詠謙，編曲嘅有 Nick Wong， 跟住同我哋一齊監製嘅 Wilson 啦，仲有幫我哋呢首歌做 mixing 嘅，一路同我哋一齊去嘅一個節友森哥關你心。多謝所有支持呢隻歌嘅人，多謝大家去讓我哋嘅音樂融入你哋嘅生活入邊。好簡單，我哋就係繼續咁做多啲音樂俾大家聽。多謝你哋。多謝心聲。多謝 DJ。好啦，呢個時間要交俾親愛的